我哋嘅燉湯咧傳承到而家咧已經超過咗3代㗎啦。即係講湯類嘅文化，燉湯嘅技法，我哋係唯一攞到非遺嘅。非遺，希望係傳承，唔係佔有啊嘛。最火嘅係鹹檸檬鹽西頭燉瘦肉，跟住咧南北杏雪梨燉瘦肉水，最多人飲嘅咧係土茯苓草龜燉蠍子，去濕解毒，椰子竹子雞度度都有。即係我哋呢度係性價比高，伸隻匙羹落去冇任何衝突空間嘅，入邊全部都係雞，飲呢個汁我哋先賣25個8。所有燉湯嘅肉全部係去油去皮，用蝦眼水浸咗肉，將啲血水去清，咁呢啲湯就清。我哋嘅湯係用弱鹼性嘅礦泉水，每一個市都會有湯俾所有嘅食客免費試飲嘅。我哋嘅魚生咧同人哋唔同嘅，我哋魚生係斷球賣嘅，唔使你負擔骨腩，而且非常之平。海鱸魚生都係10蚊一球嘅啫。咁你食2球唔夠，繼續加2球，再加2球，直到夠為止。使有壓力咁啊，食得好開心，係嘛？第二個招牌咧，嗱，我哋招牌嘅雙油最後切豬潤，呢個係泰人必點嘅菜式。豬潤想做好講究，要啱啱熟透，從入邊到出邊都冇血水，唔能夠過火，一過火佢就會。如果嚼上嚟即刻食，仲帶住少少嘅焦香，一啖咬落去冇筋膜，爽達。29個9一條老虎斑，斤幾重嘅？59個9一隻小青龍，足5兩半嘅。其實生蠔我求其揾咩 size 都可以賣。我點解要揾7兩上大個手板咁大隻生蠔嚟賣？仲要做特價，係嘛？我講事嘅好多人唔信嘅，你有乜理由做小生意啊咁樣？所以我從來唔會講俾你聽我事，我只會講俾你聽，我做好賣出嚟呢個價，保證新鮮好食。即係你用呢個價錢，唔好講去酒樓啦，去市場買唔翻。我係通過希望抵食，你點多啲嚟維持翻呢個平衡。即係你搓晒到立啲嘢又好食又平，哇！食完仲要我下次要介啲朋友嚟試嘅，咁滿足嘅，我會好開心，食嗰個又好開心。